Hello，大家好，今日就帶大家嚟到大中華名牌企業聯會創會慈善晚宴 K888名牌大獎2017香港區得獎品牌巡禮。不如我哋一齊嚟睇下現場嘅盛況同埋得獎品牌嘅片段啦！要多謝廣州校足會嘅黃會長啦，咁大中華工商企業聯會聯合會嘅陳會長啦，同埋 DUD 嘅提名同埋推薦，咁好開心可以得到呢個獎啦。2017年大中華888香港名牌呢個獎項，咁我哋公司 Cosmini 咧係喺2013年10月開始成立，咁我哋當初係由一個喺觀塘嘅一個小店開始，咁一直我哋都堅持住為啲顧客提供一啲價格相宜同埋品質非常之好嘅食品啦。咁雖然我哋全部嘅材料都係由歐洲進口，咁但係我哋亦都會以平民嘅價錢去發售，咁務求可以令到啲顧客感受到一啲最新鮮嘅歐陸式嘅產品，麵包蛋糕同埋咖啡。咁我哋呢個理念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顧客去認同。咁直到而家，我哋Cosmini喺香港已經有22間分店。咁一路開鋪呢段日子，其實一路都唔容易啦。咁我哋非常之感謝業界，咁我哋自己公司嘅員工同埋一啲合作夥伴嘅支持。咁我哋深信呢份心意會有更多香港嘅市民嘅認同咯。咁呢個獎項會令到我哋更加想進步、革新同埋嘅。咁再次多謝大家嘅厚愛啦。今日嘅巡禮已經圓滿結束啦，下年見啦！